就已經好開心啦。嗱，左手邊呢間酒店咧又好出名，成座堡壘咁樣噶。咁但5、6日咧通常都客滿嘅。咁就如果平日嘅話咧，就真係唔係好多人。仲係叫做兩隻揾唔到 USB 插頭嘅話咧，咁其實佢就有啲房咧就有 USB 插頭，咁有啲冇嘅，冇辦法啦咁樣。咁而家好多新嘅酒店咧，其實都已經有 USB， 就唔係太多。嗱，咁反而我會介紹咧，我哋間酒店咧就喺呢個通天閣附近。通天閣咧，其實我讀書嗰陣時候咧都好出名㗎啦。通天閣嗰陣時候咧就係喺嗰度數一數二咧，好高嘅建築物。咁上到去展望台嗰度咧就睇夜景嘅。咁後來當然起咗好多更高嘅建築物啦。咁嗰陣時候咧，佢後面咧有個世界級大溫泉嘅。我讀書嗰陣時。